樂喎，音樂今晚有張光宇嘅，第一次同你見面，你好啊。Hello， 樂樂 ，Hello。係呢個英文名方面咧，就要由你自己去講啦。好啊，Hello，你可以叫我做 Ian Herrick。係呢個名聽落可能有啲陌生啊嚇。係啊。咁呢個就係你自己創作嘅名嚟。呢個係我個典故咧，其實係以前打機咧。即係點解叫 Herrick 咧？如果你將個 C 字咧掉喺個尾度咧，其實咧佢係 Cherry 嘅一個變化嚟嘅。咁因為以前咧中學嘅時候就中意一個女仔啦，成日咧有少少痴狂咁樣嘅，當年即係唔識諗咁樣啦，好耐以前。咁啊打機嘅時候咧，咁啊費事俾人知道啦咁樣。咁啊我諗啲創意嘅，因為我自己都中意玩下呢啲石格字啊、諧音啊嗰啲啦。咁就將個 C 即係 Cherry 係 Cherie 啊嘛，我將個 C 掉喺個尾度。咁其實點樣讀咧？咁而家啲人問起，咪叫 Herrick 咯。Herrick 當時打機冇諗到咁多嘅，而家咧就既然入咗嚟㗎嘛，有啲特別啲嘅名啦，攞嚟就即係唔好嘥啦。既然當時諗到咁樣，呢個網名都跟咗我好耐啦。係。咁就攞嚟用埋啦。除咗呢個名之外，我知道你都叫做得意仔啊嘛。得意仔係我大學嘅時候，有一班朋友咁叫我嘅。點解會咁叫你咧？因為你係最鬼馬嗰個，定係佢覺得咩原因咧？覺得我好跳啦，個人覺得我好即係有時講啲嘢都好唔成熟啦，有啲奇奇怪怪咁樣啦。咁所以就有啲朋友會咁叫我嘅，即係大學嘅時候啊。但係就之後就冇啦。之後冇啦，我覺得都要長大啦，人我都要長大嘅。當然即係我自己都希望即係永遠活得年輕嘅，即係個心境活得年輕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名，如果有人即係熟悉我嘅朋友咁叫我，咁我都會應佢嘅。係。咁而家同嗰班叫你得意仔嘅朋友，仲有冇聯絡嗰啲㗎？有啊，開始叫得意。都係叫你呢個名，得意佬。得意佬啦，得意大哥啦，得意大哥啊！覺得我係 keep 住呢個得意嘅特質喺度咯。咁頭先就透露過啦，自己都中意打機或者睇人打機，你都中意㗎嘛？中意㗎，睇人打機係啊。係。咁但係音樂方面又係點樣發展呢？即係由幾時開始中意音樂，或者甚至而家想派歌做歌手呢樣嘢，係幾時開始呢？由前年開始，因為啱啱喺英國翻嚟啦，咁啊諗緊自己嘅前路啦。即係目前我嗰個心態就係暫時都叫做冇乜壓力，但係亦都唔知未來會點樣。咁為咗自己人生都要有個交代咧。咁我覺得自己即係以前可能比較迷茫少少啊。讀書時期真係喺英國讀咩？英國讀藝術啊，時裝設計。但係我其實喺嗰度亦都唔係話真係好出色、好標青啦。因為我過去都有啲情緒問題啊，有唔同大小小嘅原因，或者一啲可能屋企有啲困難之下，即係有啲因素啦。咁就最後都放棄咗呢件事。咁但係我都希望透過而家趁我仲有少少，仲有心有力，希望可以揾翻自己一啲path，即係揾翻自己嘅方向。咁可以對得住父母，對得住自己。但係音樂上面你自己一直以嚟係中意成日唱歌，有進修樂器定係點樣呢？點解覺得呢條路係一個 path 可以俾你去發展呢？我細個咧就有學下琴咁樣啦，亦都有係屋企人逼你定你自己？細個係屋企人逼嘅。後期因為自己真係個耐性唔好咧，斷咗。咁但係而家即係我諗翻起，其實我都中意唱歌啊，中意玩下唔同嘅樂器啊。雖然唔係好叻，但係你都 keep 住可能去嘗試啊，去多好多唔同嘅，即係去 attempt 唔同嘅。例如咩樂器你比較擅長呢？擅長啊唔敢講，但係琴我會中意研究咯，亦中意玩。由細到大。因為由細到大就係有個架空咗，好彩就有少少 muscle memory， 所以而家 catch up 都唔算好落後。如果當時我都有諗過，如果我冇一無間斷咁樣去咧，可能我已經好犀利。咁但係算啦，咁有時冇得追翻嘅。咁做人就唔好活喺過去咯。係，除咗琴之外，吉他去玩少少咯，即係都同個朋友夾下咁樣咯。之前有 busking 嘅時候都係有我阿 Sir 去同我一齊 bus 嘅，咁佢就幫住我一齊彈咁樣，即係我都 keep 住唔同嘅嘗試。busking 應該都幾大幫助，即係喺唔同嘅地，你係定一個地方定係會喺唔定㗎？有時因為邊個地方比較多啊？你之前試過喺大圍，試過喺灣仔，亦都試過喺旺角。咁亦都試過喺尖沙咀。會唔會揀嘅歌因為受眾唔同意？冇有唔同嘅歌，定係玩開嗰幾 set 係啊？玩開個 set 都係嗰 set，甚至busking 你可能10隻歌唱完之後，其實可以 loop 翻轉頭嘅。係咁，因為啲人會走噶嘛，啲觀眾都係即係冇人會，即係我諗有啲人係會企定定嘅，咁但係都 OK 都明，因為隔咗10隻歌，你聽翻第一隻其實都 OK 嘅。咁
可能有時有朋友仔突然之間加入，咁咪轉少少咯。但係就通常我哋霸位都輸俾其他人，所以有時都有啲規矩嘅。咁我哋都要唔緊要嘅，咁大家我哋都容讓，冇問題。咁人哋都有佢哋嘅付出噶嘛。有冇一次幾深刻嘅經歷啊？即係突然之間有人 request 你去點唱俾佢身邊嘅人聽，定係有啲咩事情發生過？因為通常都有啲突發嘢噶嘛，busking。有個人影完即係影我哋啦咁樣，咁影完之後就話：喂 follow 下你先，咁同我講。咁我都幾開心，因為之前都冇試過有呢啲，可能私底下有 follow 嘅，但係估唔到即係同我講咁樣，咁我都覺得幾驚喜咁樣。咁估唔到原來佢都係有玩嘅喎，即係有玩開樂器啊，玩開即係仲要係唔渣嘅喎咁樣。之後就同佢有傾偈啦咁樣。咁自此之後未得閒同佢再 bus 嘅，但係都有同佢喺私底下有玩過唔同嘅樂器，甚至其實都可以傾緊嚟緊，不如一齊玩 busking，即係呢樣嘢成為咗朋友啦。係一個朋友啊，咁我覺得原來都會認識到新嘅朋友喎，咁都即係幾深刻，因為同埋你都要見到眾生相啦，即係你一路 busking 你望到啲人嘅反應啊，當然會有人經過行過，但係亦都有啲人可能會鼓勵下你，有啲特別嘅支持咁樣啦。即係我都覺得同埋我都望到有邊啲人會俾你特別嘅支持咧，我又會即係睇下咁原來。即係都有啲好多上咗年紀嘅公公婆婆咧，估唔到佢哋都對後生仔係支持嘅喎。咁我都即係都幾 appreciate 咯。但係有時你喺度唱，見到啲人人來人往咁樣，未必願意停低。你個內心點樣去調整自己嘅心態，或者係唔緊要嘅，總有人會願意停低嚟聽你唱歌嘅。反而我又冇特別去諗，因為投入咗喺入邊啦。一定會有人經過嘅，始終呢個係事實。我都有時我經過好多唔同嘅 busking 嘅時候，咁我即係當我行緊，我都好難會有時企定喺度。即係當我如果真係有啲嘢做啊，咁樣係咪先？咁我都係會行過。咁但係可能我加油，心裏邊噏咗句加油，我都走。但係你唔講俾佢聽。係即係我望到佢。我咪可能點一點頭咯。有一次我係做旁觀者啦，有一隊 busking 緊，咁真係有嘢做喎，行下咁我望到佢，咁我都點一點個頭。咁佢都即刻笑，咁對住我會心微笑。咁雖然冇話好有再深入嘅交流啦，咁但係我諗雙方都覺得即係開心，因為第一樣嘢我支持人哋，人哋受到支持，我亦都想第日我有支持咁樣。所以有時一個眼神已經係啊，呢個細微嘅動作，尤其是我係比較犀利啲嘅，我係專注喺呢啲，即係我可能觀察力比較強啦。有時睇好多呢啲細微動作，咁所以我覺得我呢啲動作都可以幫到我好多嘅時候，我都希望透過我一啲嘅能量可以幫到人咯。係而家正式出歌啦，女人兒開始咗呢條路之後，會唔會再同步地繼續去做 busking 啊，爭取更加多嘅演出啊？即係除咗有作品之外，都想繼續 run 嗰件事嘅。我諗係冇相衝嘅事嚟嘅。咁其實我都希望咧，我當然啦，出咗歌之後，或者我會尋求一啲機會啦，會多咗啲唔同嘅活動啦咁樣。但係咁我覺得時間係點樣用嘅啫。咁我希望亦都透過呢首歌。第時如果有機會 busking 嘅話，可以唱翻呢首歌都未定。其實都唔係未必係好遙遠嘅事，因為其實即係我可能有其他嘢準備，但係呢樣嘢都一路都希望會達成嘅，喺不久嘅將來。係咁，我哋都講下首歌啦。首歌就自己去作曲啦。咁其實創作嘅時候就係同我哋一開頭節目講，你心入邊有個心儀對象有關。唔係同一個人嚟嘅。係咪同一個人嚟㗎？唔係同一個人。唔係同一個人嚟。但係我個人就係咁樣咯，中意搞呢啲諧音啊，搞呢啲奇怪嘢啊咁樣啦。因為女人兒咧，點解叫女人兒？即係我都有好多朋友問我，其實呢個係一個諧音，一個女仔好似個名叫女人兒咁樣，佢姓呂嘅。係啦，咁即係純粹因為當時即係作嘅時候咧，個副歌嘅位置我諗到好盞鬼，咁我攞嚟發揮落去啦咁樣。呢個女仔係都係我朋友嚟，以前係甚至以前喺中學時期咧，同佢其實就唔係好友好嘅佢嘅關係。係啊，係啊，反而唔係好友好嘅。咁但係大個咗咧，咁即係會鬥下嘴咁樣嘅，甚至嗌交嘅唔係幾好嘅，即係啲衝突嘅。雙方唔係好中意對方啦。係啦，唔係好中意㗎。然後咧，
然後大個咗啦，咁啊佢亦都即係有留意下香港樂壇咁樣啦。咁我又諗翻起以前對佢啲嘢好似唔係幾好喎，有啲愧疚，有啲愧疚啦。咁我同佢道歉啦。咁佢又都係做翻 friend 嘅，大家不打不相識之下成為翻朋友啦。咁嗰時令你覺得呢個人真係篤眼篤鼻嘅原因係乜嘢咧？原因係因為佢當時佢都喺間學校入邊都係一啲即係風頭躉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我就當時我又想做風頭躉，但係咧我好得意嘅，好多學校即係我呢間學校咧，啲人咧都睇佢頭嘅，即係佢 approach 邊個男仔咧，啲人就會覺得個男仔都得㗎啦，即係佢好犀利嘅，喺嗰間學校有影響力咁樣啦。咁你有冇要成為嗰個男仔咧？就係因為我唔喺佢嘅名單入邊啊。哦，所以你就嬲。所以我就嬲，我就覺得我應該係，同埋即係一開始想。我點會唔係啊？係啦，一開始點解唔係咧？憑咩？點解係啲人睇你頭咧？咁樣，跟住就叫做有少少對抗咁樣啦。咁但係我一個男仔冇理由同一個女仔去計較，咁呢樣嘢又唔好嘅。諗翻轉頭又真係咁啊！所以就自己同佢講翻，開翻口講嘢啦。係啦，唔係之前甚至有啲衝突嘅時候鬧交鬧到佢喊咁樣。咁啊，當然我之後都喊，好得意。咁但係之後諗翻起，唉呢啲嘢過眼雲煙啦。而家睇翻起，而家講翻又會笑嘅咁樣。咁啊，佢都應該好笑嘅喎。而家講翻，而家好笑㗎，好笑㗎。你又喊，我又喊啊。係啊，好笑㗎。跟住即係我鬧完佢之後，我自己見社工咁樣，跟住我啲 friend 要心理輔導一下。都幾好笑，所以得意仔咯，所以啲人有啲人會咁叫我。其實隻歌又唔係對佢表白嘅，我又唔係中意佢，但係咧，我記載呢一段友誼有趣嘅友誼。你又可以係啦，當係一個情感啦，去發揮啦，因為咁呢隻歌都係講對一個女仔嘅傾慕啦。但係唔同嘅位咧，就係以前我唔識得點樣去，即係除咗中意人之外，同一時間去中意自己、欣賞自己，即係會令到自己冇乜尊嚴啊。細個其實好多人嗰啲戀愛腦啊，一啲比較可能幼稚少少嘅諗法，亦都會有噶嘛。咁大個覺得呢一隻歌，如果你中意人哋，我覺得唔係問題。但係最大嘅問題就係你除咗中意人之外，你都要尊重你自己。呢樣嘢係，亦都係你聽得出呢隻歌其實我唔係好卑微嘅，我係一個愛慕嘅感覺。即係你高攀個女仔之餘，我都有我嘅獨特性咁樣。即係呢樣。識得互相欣賞。互相欣賞，就算佢未必中意你啦，好啦，最後都唔中意你啦，你都唔需要覺得我係乜嘢都唔係啊，唔需要。你只不過覺得即係咁啱唔啱，即係佢唔睇唔上，未必啱啫。但係你都係你，即係各自各精彩啦。呢樣嘢就只不過係大家可能性格上或者有啲睇法上唔相同啦，或者真係有時愛情係真係一個 chemistry 嚟㗎嘛，冇㗎啦嘛。係啊，所以但係就咁愛，唔需要覺得收收埋埋係啦。即係你覺得你中意嘅，你覺得你係唔會傷害到人，你就去馬啦。咁你作曲嘅時候係用琴定係用吉他咧？我用琴多嘅。咁啊。當日係點樣？即係夜晚嘅時間諗起呢件事而去創作。其實個副歌就有咗好耐㗎啦。但係個副歌有咗好耐之下咧，我諗緊，不如試下執行啦，即係點樣令到呢件事 complete 成首歌咧咁樣。咁啊有一晚心血來潮啊，整埋即係畫埋啲 progression 啦，即係嗰啲 chord 嘅 progression 咁樣。大致上就因為咁樣畫咗個軌出嚟啦，慢慢去試唔同嘅哼咗唔同嘅嘢出嚟啦。跟住就其實哼咗一次半次咧，我都已經即係大致上都完成。點解我唔再諗太多咧？因為我覺得有時唔需要諗太多太複雜嘅嘢，因為信自己啲直覺多少少。個內容上亦都唔係好複雜嘅。係啦，即係我覺得反而有時如果搞到好難咧，咁就對自己好似有啲刁難咁樣咧。我覺得反而件事未必太好。咁即係我係咁樣啦嚇。咁所以就嗰次之後咧，就好快就出咗成隻歌。咁就揾我 uncle 去編曲同埋監製之後咧，咁成隻歌咧就咁樣完成咗啦。係 uncle 係真係 uncle，即係親戚關係嘅 uncle。佢係一個退休嘅音樂人，都退休噶啦。咁但係佢見到我又出咗嚟咁樣，咁佢都幫下我手啦咁樣。咁佢都好錫我嘅一個 uncle，但係佢就話我低調啲啦，因為佢就係咯，佢係即係中意收埋啲人嚟嘅，佢係。咁但係佢就話遲啲啦，有機會我再公佈，俾我再中文名你俾人聽啦咁樣。咁我就亦都買咗個關子，佢係一個即係都係一個前輩嚟嘅，不過佢已經隱退咗好多年。OK，咁佢幫你監製嘅時候，佢對你嘅要求又係乜嘢咧？佢對我要求係佢希望我會好唔一樣嘅，即係做親戚嘅時候就大家好 friendly， 但係去到真係錄音嘅時候，你又認真，佢又認真，咦嗰種嘅溝通係平時可能唔一
樣喎，會唔會咧？會嘅，唔係佢不嬲都係咁樣，好 mild 嘅，即係好平平淡淡咁樣。咁啊，佢亦都會俾我發揮嘅。咁當然佢亦啲位會執啦，即係話我又唔希望就你太多，雖然你把聲咧都有你嘅可能長處同埋短處，我唔想你即係避開呢啲短處，就係一味唱你嘅長處，咁你唔會進步啊。咁你就話不如有啲位咧係有少少刁難你嘅，挑戰下你。有啲位你係冇咁舒服噶啦，一定係咁。但係呢樣嘢都係你要點樣提升自己咧？你冇理由即係我當你而家出咗嚟，你已經係一個唱歌嘅身份啦咁樣。咁你冇理由係咪先淨係得咁少嘢噶嘛？咁你嘅變化咪少咯？咁你咪例如邊個位啊？即係佢例如一啲可能你嘅位係我係比較粗獷啲啦，比較用力少少啦。呢樣嘢其實可能係一啲壞習慣嘅。佢同我講就話嗱，呢幾隻歌咧，我想你盡量戒咗啲壞習慣，變咗你自己嘅即係甚至可以即係克服咗佢，變成你日後多一個路數。除咗即係比較會唔會同 busking 有習慣有關咧？可能係啊，即係你要放啊嘛，但係你去到錄音室啲嘢放大，你就要收翻啊嘛。係啊，因為可能因為 busking 咧有個唔係幾好嘅習慣啦，因為我有時驚啊，即係因為有時有啲人影我啦，之前試過一次。驚嗰種。驚係驚自己唱得唔好，唔係驚人影我。如果我唱得好，怕咩人影，有時都驚真係會突然之間好似點解硬係唱得麻麻地咁樣咧？咁我又點樣即係又冇天才啊，天才波啊？咁點樣可以靠自己？即係我就唯有用一啲勉強啲外力去令到，即係當然一個唔好嘅習慣。如果一個唱歌老師一定會批評我呢一點。咁當時啲人影住我死啦，嗰句最難嚟啊，仲影緊咁樣。咁我就焗住都要用一啲唔係幾好，即係一個 Plan B，其實唔鼓勵嘅 Plan B 嚟嘅，就夾硬完成嘅佢叫做勉強過到關。但係明眼人都知道呢個係一個少少嘅瑕疵嚟。係。咁所以呢啲位置可能已經養成一啲習慣啦。我 uncle 就話你要改咗佢啦。如果唔係你把聲係有特色，但係如果你唔改變咧，呢啲瑕疵咧都會令到你日後咧唱歌第一樣嘢，可能對聲音嘅保養冇咁好啦。第二樣嘢就係都會俾人詬病你唱得唔夠好啦。係，所以就係一個練習啦。呢個而家就係你嘅第二首嘅派台歌啦，《女人兒》。咁嚟緊有新嘅準備噶咯喎。係啊，又再挑戰自己嘅咯喎。嚟緊係啊，我希望嚟緊即係不斷去，即係當然每個人有極限，但係我可以喺我極限之下，即係我又唔想話藉口，我極限我做唔到嗰啲位，我相信我仲係可以有啲位進步嘅。係不斷追求更加多嘅可能性喺你身上。冇錯冇錯。咁我哋今晚多謝晒張光宇啦，亦都聽下你嘅第二首派台作品《女人兒》。多謝你。多謝樂樂。又在發夢，怕看見你夢裏共誰相擁，捱夜拼搏那意義，最終只想得你認同。一開燈，默默對望，啜進我懷內意會到天光，瘋瘋癲癲都不過兩口子，再多碰撞。你說你怕廝守，不過乃戲言。我愛你，同校服到婚紗不變，枕邊總有你平緩我掛念。這個女人兒何其壯麗，給我女人兒全然拋棄一切所謂。原諒我毫無大志，只願風霜裏相依到底。這悄悄人兒傻傻捍衛，不會再猶豫，流言蜚語何曾忌諱。說白了自討沒趣，無懼怕，心中無鬼，旁人高攀得矜貴。感覺到嚇人，這剎那如舊時夢中般相襯，一雙手到老，誰人會過問？
這個女人兒何其壯麗，給我女人兒全然拋棄一切所謂，原諒我毫無大志，只願風霜裏相依到底，這悄悄人兒傻傻捍衛，不會再猶豫，流言蜚語何曾忌諱，故事結局早定了，無懼怕，儘管放閃，連同星星都羞愧，前路再累都一起，多凄美的天理，如浮萍當晚秋別有趣味，親愛女人兒床前約誓，相約教堂前來年等我給你稱謂，塵俗女人來是往之還追不上你的矜貴，三世裏浮沉仍然扣繫，匆匆過客雲雲，前面不要留待下世，記錄這幸福物語場地裏，紛紛聽到回回鐘聲的洗禮，見盡世事的蛻變，還是你這一瞬間，人兒 bling bling 太優美。